Hello，我係暖意廚房嘅大叔，歡迎嚟到講美食。嗱，如果你係第一次睇我頻道嘅其他影片，我大叔係專係教煮嘢食同嘢食有關。你哋見我嗰啲煮嘢食嗰啲食譜咧，我好多時會好強調油。咁嗱，其實油你用邊一隻油有冇咩關係？會唔會話真係好大分別？嗱，有啲嘢咧係會有分別嘅。譬如你用橄欖油啦，咁有啲人唔中意，因為佢入面有陣橄欖油嗰啲味，或者你用牛油，豬都知啦，牛油會香啲。咁但係譬如你話會唔會用咗邊一隻油之後煮嗰啲嘢食會冇咁好味，或者更加好味咧？咁你除咗呢啲啦，嗱，譬如黑松露啊、白松露油，咁你真係會煮咗會香啲嘅。咁但係呢啲已經係浸咗啲嘢嚇，咁就已經係唔同啦。咁你或者你用普通油，你自己加黑松露落去，白松露可能你嗰個味係一定會一樣㗎，或者甚至更加好添。你加新鮮嘅落去，唔係得呢啲少少成分。咁但係你話有冇邊一啲時候一定要用某一種油呢？嗱，呢個又有喎。其實我今日要講嘅油呢，就分成4種嘅。咁第一種呢，你一定唔會喺我嘅影片入面會見到啦，粟米油同埋花生油。嗱，呢兩種呢，其實如果你係炸嘢嘅話呢，佢哋係最啱。因為佢嗰個油呢，除咗你睇佢個價錢呢，你其實油本身你要睇嘅呢，就係佢嗰個出煙點，同埋佢嘅你煮完之後，譬如會唔會容易有反式脂肪啊？會唔會有嗱？你睇咧，其實上你睇而家嘅所有油，佢都係寫0嘅。咁但係係咪真係0咧？嚇！你煮完之後，佢會唔會有少少唔同咧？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咧，係會有嘅，因為始終佢成分係變咗。咁你話佢會唔會有啲咩好有害嘅咧？嗱，其實唔係佢有冇害，係佢本身仲有冇營養，應該係咁樣講。粟米油、花生油佢一定係香，同埋佢嗰個出煙點咧係好高㗎。佢有成220度以上，佢先會即係你煮個油，佢先會冒煙，跟住先會變黑。嗱，呢啲最好咩炸，但係佢真係唔健康。嗱，你即係唔使講㗎，粟米油、花生油佢本身咧過高嘅熱量咧，佢會分化一種成分咧，係會更加容易等你會吸收到啲反式脂肪。所以咧，一般咧而家就算餐廳好多時喺呢度咧，佢都唔會用㗎啦。更甚咧就係你如果係花生油咧，就更加難揾添嘅喺美國。但係粟米油都會有，因為有啲人都係要用佢。咁但係而家大部分餐廳咧，為咗話要配合翻健康咧，好多時就會用菜油或者係芥花籽油。但係咧喺屋企咧，一般嚟講咧，我煮嘢食係唔用嘅。冇錯，我係唔用。但係點解我屋企會有咧？嗱，菜油咧係第2高點嘅，可以都係接近到有200度以上嚇，即係睇你用邊隻鑊啊，或者係邊個牌子嘅油，會有少少分別㗎。但係佢係會最低係要喺200度以上，佢先會冒煙㗎，即係先會出嗰啲好大煙，跟住你炸落去啲嘢會話好快燶啊或者食。咁所以佢係耐熱，所以咧。而家好多餐廳咧，佢都一定要用佢嚟做炸油，譬如炸薯條啊，其他嗱，佢就真係會比較健康。但係如果你話同橄欖油啊其他比咧，佢哋就芥花籽油同佢咧已經唔係咁健康啦。嗱，以前咧，你話早10年咧，冇錯，佢哋係會好健康，同埋價錢都唔會好平，尤其是芥花籽油。好多人都話佢可以做到啲呢樣嗰樣成分，但係而家咧好多時，我唔係話全部啊，咁但係咧好多時咧好多種咧菜油同埋芥花籽油咧，佢哋本身咧入面咧，佢哋為咗要提高佢嗰個可以炸到嘅油，同埋降低佢嘅成本，佢以前原本入面有嗰啲營養咧，而家好多時你揾嗰啲咧係已經冇㗎啦。譬如好似芥花籽油啊，或者咩對心臟好啊，咩對 cholesterol 啊，各樣咧係而家係比較咧係冇咁高成效，因為佢哋嘅加工提煉咧係做得更加多㗎啦嚇。所以咧，除咗炸嘢咧，我一般係唔會攞嚟煮嘢食嘅。即係譬如我話我唔會平時用呢隻油嚟煮嘢咯嚇，就算佢寫到明係一係純正菜油，
100% 都好，我都盡量唔用嘅。咁你就會話喂，咁你即係一般你都會用橄欖油啦嚇。咁橄欖油喂，我見到有啲就普通橄欖油，呢隻係普通橄欖油。咁呢啲咧就係啱啱第一次初練嘅，呢啲係已經係有加工過嘅。初練嗰啲咧嚇，即係更加濃嘅橄欖味之餘，佢同埋係最天然嘅。咁其實最健康咧就係呢種初榨嘅，佢就係完全唔係話之後再加工過再提煉出嚟，佢個顏色係會比較濃嘅。呢啲係已經係見到好似普通油嘅顏色。佢如果真正咧初榨嘅橄欖油，佢個顏色會再深啲。咁嗰種咧其實就最健康，但係當然啦，價錢亦都係會再咁。但係如果你以橄欖油平時嗰啲提煉過嗰隻咧，一般咧我哋都 OK 嘅。我平時煮嘢食都係用嗰隻。咁你話喂，咁你炸嘢用埋佢都得啦。你就有即係啱啱前面我擺咗個圖出嚟啦，嗰個橄欖油咧嗰個著煙點咧係低好多㗎，大概180左右咧，或者有陣時會再低啲咧，佢就會到咗出煙點啊！啲嘢炸落去會冇咁靚嘅。咁睇下你嗰日，如果你要煮嘅餸係180度以下油溫嘅 ，OK， 咁你咪可以用佢嘅。咁但係相對個嚟講，如果你嗰日譬如你要再高油溫啲嘅，或者有陣時可能要第二次翻炸，你盡量你要求係佢要去到譬如200度啊、180，再冚蓋去到100，即係谷到佢去190度或以上咧，咁你就要佢啦。一擺落去咧就全部出煙。咁咧你就要變咗咧，到時你就一定要用菜油啦、芥花籽。所以點解餐廳佢用唔到？佢好多時用菜油啊、芥花籽啊。雖然佢話健康，佢唔可以再進一步嚇。就算你可能價錢係要俾多啲，可能錢係一個原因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個出煙即係着煙點咧，都係另一樣嘢。因為你做餐廳，第一你要快，第二你要火候夠犀利。用呢隻芥花籽油，如果你話去酒樓喺香港嗰啲，你要炒得有鑊氣咧，咁啊死火啦，燶啊！因為咧，你香港你廚房咧，佢可以做到嗰個熱力咧係可以好高啊，佢嗰啲大爐頭。咁所以你用呢啲咩芥藍油啊嗰啲落去咧，就會比較容易燶嘅。咁所以佢哋咧點都要用到，至少要去到譬如菜油啊、芥花籽油呢一個出煙啲，可以有200啊、200幾以上咧，咁佢哋先可以炒到鑊氣㗎，你先夠熱。但係你話喺屋企入面嘅爐咧，其實屋企嘅爐頭咧做到180咧係已經係好盡㗎。如果就算你係話你喺嗰個炸爐度冚埋個，再焗一焗都係可以焗到190咁上下啦。咁所以好多時咧，平時煮菜咧，一般你用橄欖油咧就係冇問題嘅。咁佢話喂，除咗橄欖油，但係你真係唔中意有橄欖個味，咁嗱有冇咩其他方法？嗱，有一隻新嘅。嗱，首先呢度唔係賣廣告嚇，呢隻咧你係我隨便上網揾咗個圖，就係牛油果油。佢嗰個油係用牛油果做嘅。嗱，佢同橄欖油咧其實係同一個系列嘅，咁佢係健康嘅。但係佢比橄欖油有個優勝嘅地方就係佢冇味嘅。個油你唔會話聞到或者係食到有牛油果味，係唔會嘅。佢係冇味嘅。所以而家最新咧，最流行咧就係用牛油果油嚇。用嗰隻油咧，好多人就唔會食到有橄欖油味，佢哋就會比較更加中意。但係咧，如果譬如你橄欖油咧，譬如呢隻初油咧，始終都係啲人中意落嚟，譬如落啲沙律啊嗰啲度咧，佢哋都係會中意用翻呢隻多過用，因為嗰個係冇味啊嘛，即係你倒啲冇味嘅油，咁譬如搞沙律啊，其他個人就唔啱嘅嚇。但係如果你煮嘢食咧，就而家好多人趨向咧，開始流行咧就係呢個牛油果油。講咗有4種油啦，有一種係最唔贊成嘅，真係會有害物質嘅，你即係炸得耐，你太過高溫。嗱嘅花生油啦嚇，同埋粟米油啦，跟住有菜油同埋芥花籽油，之後就到呢個橄欖油、牛油果油。咁啦，喂，你話有4樣嗱，最後咧就牛油。
牛油就第4樣啦。咁但係煮西餐好多時真係落嘅。咁你問我會煮咩？嗱，如果我煮海鮮咧，好多時咧起鑊嗰陣時，我係用牛油嘅。咁會香好多㗎，嗰啲譬如你煎蝦啊、帶子啊嗰啲，先落咗少少牛油落去，帶香個味咧係香好多。但係牛油你唔會攞嚟去炸嘢嘅啫，你唔會話我用一大盤牛油咁你亦最多都係煎牛扒，其他嘢你都係比較低啦。佢咁多樣入面咧，出煙點係最低嘅，所以你見啲牛油有陣時你太大火咧，會嗰個油會淨係黑晒啊！佢就係因為佢出煙點係咁多種類別裡面最低嘅一種，咁咧就唔建議去煮啲好高溫啊，咩我要鑊氣啊，唔好用牛油啦。又或者煎個牛扒啊，整啲西餐啊，咁你可以冇問題啊。佢哋唔需要話好大火，佢哋有陣時大火都係淋啲白蘭地啊，嗰啲威士忌嗰啲落去着火，用嗰個火嚟助燃，完全唔係要個爐好大火嘅，咁 OK。但係最後呢一種，我見香港好多人用，包括我都有用。咁但係我話俾你聽，有咩嘢分別？呢一種咧，其實我就最唔建議用。我唔理你入面係咩油，佢有啲係牛油果油，好似呢隻係橄欖油都好。如果你冇好似我呢種，佢入面咧，佢話係冇化學成分嘅咧，我就唔建議用嘅。咁你都要知道佢要打啲氣入去先可以令到佢噴出嚟，或者你要呢啲咧就冇乜氣，淨係可以咁樣，即係嗰啲咁犀利噴到周圍都係好靚啊嗰啲。咁呢啲咧就因為佢話冇咩化學成分，冇擺嗰啲會令到佢噴得好靚啊、好勁嗰啲氣冇打入去嘅。咁如果你係買嗰啲咧，都還可以，但係盡量咧，我都係要好間唔中，我一樽可以用1年。我好少用，因為真係有陣時焗嘢咩，你要噴一噴喺面冇辦法，你咁樣你點淋咧？淋太多，你要噴一陣好薄，可能我先會用。但我都盡量避免，因為唔係咁好啊！呢個純粹係因為佢入面係真係呢個真係加咗化學成分，完全唔係好似其他呢啲話晒。你點講都好，佢都好多都係仲係天然嘅。只不過呢個可能佢因為佢要提高佢嗰個即係降低成本，各樣嘢佢要更加多油，咁所以佢個營養成分低咗啊，或者係花生油啊，佢哋嗰啲本身佢因為可能真係比較肥嘅花生整出嚟，咁但係呢啲係加咗化學成分咧，我就真係唔好建議。我見好多人咧就成日煮飯個噴用呢個噴，跟住去炒菜倒一倒啲油咧，唔係好嘥時間嘅啫，係咪先？咁希望咧我呢一度咧可以答到嗰位網友咧嘅問題。如果你睇到我呢一度咧，你都未訂閱嘅話咧，我麻煩你俾撳個 like， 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或者我有呢啲知識嘅影片嘅時候咧，你就唔會錯過啦。我希望下一次煮嘢食或者係我有呢啲影片嘅時候，我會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